大丈夫係我，要氹又要呵。我係王，王係我，細路同時係我，也在青春撞出花火。大丈夫係我，條條傻女多。我望人，人望我，有陣時迷惑過，內心清楚右邊一個最最愛我。Oh very nice， 你襯我實在係 very nice。I love you， you love me， 冧得我愛你，我愛你。Oh oh oh very nice， 你知上我追，愛而我愛，此恒何咯？大丈夫係我，半世夜過咗，你為何認住我去夜蒲陪弟哥？實在督波唱緊 K 歌，點樣復課？你要信我，老公萬歲！男人出色嘅唔浪漫，浪漫嘅又靠唔住。女人靚嘅就唔識煮飯，識煮飯嘅又唔識溫柔。哇，二哥，你今次將個 lift 搞到成個禮堂咁樣，阿 Gigi 實冇死到啦。10幾年追女功力啊，一次過掃佢輕。總之咧，佢唔暈低就唔收手。喂 ，over， 目標人物 Gigi 出現，撤退。3、2。係啊，我係咩特選客戶啊？搞到部 lift 鬼五馬六啊！OK，thank you。唔知情義有啲咩同我講呢？點解有啲好似不祥之兆咁樣嘅吓？啊！行樓梯吓？啲情節咁熟嘅。你嫁俾我啦！柯德禮，原來你暗戀我咁耐㗎啦，早啲出聲啊衰鬼！點解會變咗係你㗎？係咯，女主角咧，有咩搞錯㗎？Gigi，你點解搞到成咁㗎嚇？又係情義整蠱我咯！我整蠱你，梗唔係啦。其實我想電梯漏電啊！嗰個樓梯口有水桶仔，你又周圍花又沙又心形又街市，喂咁。Gigi，你可能會覺得我跟住落嚟講嘅嘢會係好老土、好囉，但我每一句説話都係真心真意。你唔好整喊我。能夠遇上你係我一生最幸福嘅事。為咗要將呢啲幸福永遠留喺身邊，我決定向你求婚。喺咁浪漫嘅一刻，我希望你答應我。係咯，瞓多陣啦，爭少少就得噶啦。你做咩？你夾硬嚟啊？
你等人哋暈咗嗰陣時，偷偷地戴上隻戒指。我諗住先斬後奏，少啲麻煩咁啫。哦，咁你覺得人哋一定會肯嫁俾你㗎？喂，嗱，頭先我求婚嗰陣時，你個樣冧晒㗎嚇，做人千祈唔做得口是心非㗎。你求婚嗰陣時咧，好似有啲説話係面老土嗰隻説話咧，未講完喎。得，Gigi，你嫁俾我啊！我應承你，下半生每一朝起身都有愛心咖啡嚟飲，每晚瞓覺鋪被都有人幫你冚，唔開心想有人支持，我大大嘅膊頭等你枕。Gigi，俾個機會我，錫你一生一世。再唔接呢個戒指咧，我下半生嘅幸福就冇晒嘅。戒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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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戒指。哎呀，真係冤孽喎！點啊，醫生，我哋婚前驗身報告 OK 嘛 OK 啊！嗱，無論血液化驗、呢個地中海貧血、乙型肝炎、德國麻疹，全部都冇。咁我哋今晚咧開工即刻做人咯。我哋一定一擊即中，盡快啤大個肚俾奶奶睇。咦，你兩個咁心急生 BB， 係咪為咗對抗阿程老太個病咧？係啊，所以一定要揸緊時間咯。我勸你咧做多一個檢查。咩檢查？跟我講個人解釋你聽。即係可能咧，工作壓力啊、空氣或者飲食嘅問題咧，而家香港嘅男性咧，普遍嘅生育能力都降低咗好多，所以我勸你咧，都係做多次檢查。哦，咁就萬無一失啦。好咁建議喎嚇。Honey，你快啲搞喎，我等你啊。好啊，我盡快啊。你去睇陣報紙先啦嚇。唔睇報紙啊，我睇下我有冇時間落去交埋電話費。都好，大約20分鐘到啦。OK。醫生，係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哋呢度咧係咪有間房俾我？即裏邊仲擺幾本鹹書咁等我。你當呢度色情教部啊？我呢度婦科診所嚟嘅，冇呢種設備嘅。嗱，我勸你啊，翻屋企培養下情緒啊，咁你搞掂咗啦，入落個樽度，3個小時之內攞翻嚟化驗，收到冇？咁行啦。使唔使買啲生蠔翻嚟俾你啊？聽講好有效嘅噃。No，只要我放鬆啲就得㗎。自由啲，射針扎。使唔使預定俾你啊 No，唔使靠呢嘢幫手嘅。你有冇聽過咩叫做幻想無限？咁使唔使我幫你增加下幻想？啊，呢個都不失為一個好主意嚟嘅。都係冇。有啲嘢咧，我唔想假手於人。你出去先啦，喺出邊等我啊，好快嘅啫。easy job 嚟嘅啫。又唔係未見過，使唔使咁怕醜啫？哦，大佬，大嫂。sorry，有3級啊！爹哋，點啊？有禮物啊？冇啊，拎咗啲補品上嚟俾你啊！嗱，呢補品咧就係上次奶奶咧買嚟送俾我噶，咁我而家都冇用啦，所以拎晒嚟俾你。Thanks。喂，擺喺雪櫃啊！嗱，尤其是呢啲咧唔可以就咁擺喺度噶嚇。OK。係咧，阿姨咧喺房。哦。
俾你啊！大嫂，喂，大嫂，你唔好阻住阿爺，佢一邊做咩啊？佢總言之做緊啲好重要嘅嘢，你千祈唔好打攪佢嚇。但係唔係啊？你教我點樣煲嗰啲補品？有啲咁重要喺裏邊做啊 Relax。係喎，唔知細佬驗身驗成點啊嚇！細佬喺房入邊搞乜鬼啊？大佬嚟咗啊！唔係咁玩我係嘛？細佬，喂，你搞乜鬼啫？醫生同你……哎呀，你哋再係咁拍門打窒晒我條氣啊！我呢一世都冇得驗㗎。大佬啊！你搞咩啫喺度？咪咯，姑姑話喺間房度，佢咪撞邪嘛？有咩事唔怕同我講喎？喂，使唔使我撞門啊？喂 ，no，做咩啫？其實咧，阿姨佢啊，唉，窒咗條氣，冇得抹添。就係咁啫係嘛？咁啊弊啦！咩啫？男人去廁所俾人點都會窒住晒噶嘛，而家俾我哋咁樣騷擾法啊，咩氣勢都冇晒啦！喂，咁點算啊？點將個氣勢翻嚟咧 OK，不如你哋落樓下等等，俾翻啲私人空間佢。都啱嘅，呢啲嘢真係幾私人下㗎。咁你睇住佢啦，我同你走先。 OK， 睇怕都係時候我嚟出手。又點啊？係我啊 ，Gigi 啊，我仲未得啊！你開門先啦。點啊？係咪有晒想像咧？我哋今次呢個任務係護送程家嘅希望，安全到達醫務所，不容有失。只許成功，不許失敗。Understand? Yes sir。 OK，波鬥行動開始。做咩停車？係警察叫我停車。咩事啊，Sir？爺，你咪係柏橋嘅同學，我哋同阿李柏橋好熟㗎喎。即係 friend 啦，我哋趕時間啊！唔好嘥大家時間，不如冇得不如，我一向做嘢都同柏橋一樣，公事公辦。咩嚟㗎？個個都答唔到，梗係有警棍啦！打開佢！唔係你阿 Sir，你唔睇得㗎。我就係要睇清楚係啲乜嘢嚟嘅，打開佢！開埋佢！你玩嘢啊？開埋佢！再開見底㗎咯我叫你打開佢啊！係咪要我掹炮啊？喎，係你叫打開㗎咋，唔好話我唔尊重你啲警務人員啊！好在頭先嗰阿 Sir 咧通情達理，如果唔係扣起啲證物啊，出事㗎啦。啱。如果要阿二咧禮多次就唔係幾好啦，傷身噶嘛，Gigi 係。咁我又冇嘢嘅，係都係佢傷身啫。飲翻支羊奶冇事嘅。喂，你哋到底講咩啫？又傷身又飲咩羊奶咁？喂，程爺驗咩啊？驗緊我哋程家將來嘅幸福，校長條命嘅生命之源。咁偉大。阿程生啊，你份檢驗報告啊出咗嚟啦。以我身體狀況咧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咁嘅，你唔介意我問你一個私人問題啊嘛？隨便。你係咪好爛滾嘅先？係醫生，你點解會問啲咁嘅嘢啦？哦，我想 find out 你個問題所在啫嘛。我嘅問題。嗯。其實我就從來都冇滾嘅。哦。
咁之前你知㗎啦，我點知啫？你之前啲嘢，我而家話你知啦。人不風流就枉少年啊嘛。有陣時食得唔好嘥。咁我以前嘅女朋友都唔少嘅。咁我明白晒。但係你有冇聽過啊？錯得多就傷氣力啊！咁用得多咧？哎呀，用得多自然活力減少咧。即係你日日去游水啊嘛，你不停咁游，咁咪越嚟越冇氣力咯。努力，努力，努力！搞咩啊？游極都唔到岸嘅。喂，抽筋！晴怡，你老老實實同我講啊，你之前究竟有幾多個女朋友？都唔係想象中咁多嘅啫。唔係咁多，你會搞到而家咁嘅衰款。嗱，你好坦白從寬啊嚇！你知你大嫂惡發啲脾氣上嚟咧，唔係人咁品㗎。得，我講。咁我由 A 開始數啦。Amy、Annie、Apple、BB、Baby、C 就阿 Cat、Cassie、Lily、Eva、Kitty、Judy、Lucy、Mary、Mandy、Mimi。你數得咁興奮，你未到 M 啊，已經10幾20個啦！你真係唔怪得知你搞成，我真係俾你激死。衰仔啊你，冇用啊你！大佬勸過你幾多次啊？你估男人係水龍頭啊？開極都有玩。而家精盡人亡啊！你開心啦你！我都唔想㗎。大嫂啊！我冇你呢個咁唔長進嘅叔仔啊！人不風流枉少年啊嗱，食得唔好嘥啦！嗱，你今次真係俾你累死啦！你過唔過得去㗎？我同你大佬咧仲指意你嘅，你睇下你真係冇鬼用啊你！大嫂你用手打佢冇用㗎，盞嘥力。之前就講得啱啦，而家唔係互相怪責嘅時候啊嘛。呢啲咁嘅人咧，唔見紅唔知衰嘅，起碼要出張摺凳咧，佢或者識得改善。喂，嗱，你哋頭先講坦白從寬嘅啫喎。啱啊，抗拒就從嚴，你又唔好反抗啊，痛你都冇嗌，嗌都唔俾。一諗起奶奶我就唔使驚自己出手太重啊！喂，你哋等我打跛佢咧，我先拖佢翻嚟俾你哋慢慢教訓。哇！唔係真係禮真啊嘛？點啊？冇事啊嘛？冇流血啊吓？哇！你想謀殺親夫咩？我點知我眼界咁準啫？敷冰啦。算啦，呢一嘢我唔受咗佢，我自己都對唔住我自己。你都知自己錯晒啦。唔係我之前唔生性，搞壞咗個身體啊！今次就可以幫到麻雀，仲可以幫到大佬大嫂，佢哋就唔使因為冇咗個 BB 咁內疚啦。嚇！你大哥同大嫂個 BB 冇咗？麻雀 ，Auntie，哼！今次係我呢個仔唔啱，你要打要鬧，開句聲啦。係咯，見到你咁嘅樣咧，我哋做仔都好心噏㗎。點知你哋心噏啊？麻雀都好心噏啊！但 Auntie，我哋瞞住你，都想為你好嘅咋。一句為我好就使死啦！其實成件事嘅責任喺我度啊！如果唔係我冇咗 BB 嘅話，大家就唔使瞞住你奶奶，唔使瞞住你Gigi同阿二都唔使趕住要結婚。如果你要怪嘅話，你就怪我呢個冇用嘅新抱啊！麻雀啊，你唔好怪麗心啊！佢冇咗 BB 已經好慘噶啦，你要怪咧就應該怪我。我而家淨係問你哋兩兄弟一句：你哋做仔心目中嘅麻雀係咪一個橫不講理、亂發脾氣嘅老人家？我又借問你哋一聲啦，你哋真係覺得呢個奶奶係一個不知好歹、俾個良心佢當狗吠嘅老妖怪啊？我唔覺得咯 ，Auntie，你個樣惡嘅啫。咁咪就係咯，咁點解你咁大件事要瞞住我啊？因為我怕你會怪我啊。家嫂，我都係女人，冇咗 BB 嘅痛苦，我點會唔知啊？做奶奶嘅，如果連呢啲事情啊都唔識得體諒家嫂嘅，會天打雷劈㗎。我係唔否認，我好想見到個孫仔出世，
但係我都唔會唔問清楚原因去怪任何人㗎。特別嗰個係自己嘅新抱啊，一個一直陪住自己個仔同甘共苦嘅好新抱啊！你聽到啦，麻隊一啲都冇怪我哋啊，放心啦。你冇咗 BB 嘅苦已經受咗好多啦，仲要孭住咁大嘅壓力嚟呃住我呢個奶奶，我要怪就應該係怪我自己，點解唔早啲發覺，仲要俾咁大壓力俾你哋啲細嘅，係咪啊？其實奶奶我知你冇怪我哋㗎，但係我哋真係好擔心你個病啊。係咯，而家冇咗 BB， 我哋驚校長你冇意志抗癌啊！校長啊，你千祈唔好放棄啊 Auntie，我哋放心啦，條命係我自己嘅，我點都會撐落去。嘿，老婆，你識得咁諗啊，我真係放心啦。奶奶，你真係唔會放棄？我應承你哋一定會撐落去，得未啊？校長睇住樓梯啊！校長啊，聽日我揸車過嚟送你去做化療啊！誒，我都一齊嚟啊，兩個人照顧你咧方便啲嘅。咦，我都得閒喎。 Auntie 我都想嚟。你哋而家係監視我啊，定係看住我先？我哋都係關心你啫。知道你哋乖啦。好啦，你哋翻入去啦，我哋走啦。唔好，我車你哋啊！都話唔使咯，我仲想同你老豆啊拍一陣拖得唔得啊？係咯，我哋行兩步截的士都好方便啫。好啦，你哋翻去先啦，我哋走啦。你自己小心啲咯喎。心啲奶奶嚇。慢慢行啊！老婆，你係咪有嘢同我講啊？喂，老婆，你點啫？我好辛苦啊！哎呀，送我去醫院啊！乜頭先你死頂嘅咋？哎呀，你早啲講啊！我唔想仔同啲新抱擔心啊嘛。哎呀，老婆，你點啊？哎呀，係啊，哎呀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快啲嚟！校長，仔啊仔，校長，快啲嚟幫手啦！你有冇暈咗啊？細佬，快啲攞車啦！哦，Auntie奶，校長你頂住啊，校長！奶奶。老公萬歲！程老太嘅病情好唔樂觀，佢嘅情況急轉直下。醫生啊，你一定要盡力醫好我媽媽。對抗癌症，病嘅醫治係最重要嘅。但我而家睇唔到程老太有呢一種嘅意志。奶奶表面應承咗我哋，其實佢個心都不知幾咁傷心。如果你想幫到程老太，無論用任何方法，都會激起佢一份抗癌嘅鬥志。回鄉證、人民幣、車飛、小玲、小雁、小儀、小冰、小麗、小文、小敏。回鄉證、人民幣同埋車飛，好明顯，即係叫你北上啦。至於7大美女啦，就係我喺網上邊咧精挑細選過噶啦。佢哋個個咧就勝在成分良好、身家清白，最緊要咧就係身體夠好。一句講晒，好生養。你咪要我去？老公啊，你唔好連我最唔想講佢都逼我講啦，好冇？係，而家我俾正牌你北上包二奶。你黐線㗎！你係咪食錯藥啊？咁呢個係最快嘅方法，可以生個仔出嚟俾奶奶抱孫啊嘛！有孫抱啦，佢先有生存嘅意志。呢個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嚟㗎。冇可能啊！我絕對唔會去做。喂，老公，你聽我講先啦。呢啲男人啊，唔係個個都好恨北上包二奶嘅咩？而家我俾正牌你上去啊，你仲猶豫咩啫？你當我係配種馬咩？求其揾個人嚟配下種咁啊！咁臨時臨急邊度揾個人生個仔出嚟先得㗎？我已經諗晒辦法㗎啦，我諗到頭都爆啦已經。老婆，心急冇用㗎。我求其揾個二奶人哋實肯同我生嘅咩？就算肯同我生啊，生咗出嚟又俾唔俾我哋養啊？如果衰起上嚟啊，佢攞嚟威脅我哋都仲得啊！有冇聽過啲爭仔新聞啊？
唔通真係咩辦法都冇？最衰都係自己啦，之前咁放縱做乜鬼啫？咁你而家鬧自己都冇用啦，我哋要諗個辦法幫個仔仔出嚟救翻校長啊嘛！諗到我就唔使咁煩啦。唉，最衰都係自己噶啦，之前搞咁多 one night stand。誒，你講咩啊 ？one night stand 咯。 Yes， 點解我之前冇諗過啊？你唔得啫，但大把男人可以幫手啊嘛！你係話求其揾個男人跟住搞大個肚，咁咪救到校長咧？好巧咧！梗唔得啦！你當我啲男朋友死嘅咩？你個思想唔好咁守舊先 ，OK？ 我咁樣叫守舊啊？我諗全香港冇一個男人唔守舊啊！喂，你信我喎，我同咩男人一齊咧，我都會擺你個樣喺我個腦度㗎 ，OK？ 呢個唔得，生個嘴貓住 BB 出嚟嚇親阿校長添。呢個外形瀟灑不羈啊嚇，同佢 one night stand 完啦，一定唔使跟手尾㗎。喂，你講真㗎？你唔好咁喪啊 Honey， 我希望你嗰啲男人膚淺嘅妒忌心咧發作之前咧，你諗下我而家咁樣做咧係為咗邊個㗎嚇？啊！我亦都希望咧，你嗰啲狹窄嘅男女觀念咧發作之前，你考慮下你媽媽而家係咩情況？媽爹？唉，早知咧我就一早搞掂佢算啦。唉，你啲男人講嘢咧就天下無敵，做嘢咧就迂腐到極。喂，俾啲時間我考慮下都唔得嘅。Hi， 我叫 Gigi。係 David，nice to meet you。Nice to meet you too。使唔使咁後勤啊？係啊。係咯。OK， 收你哋膚淺嘅妒忌心，忍。依家就咁猖狂，陣間上到酒店你用唔到佢。Stop！ 我好快翻嚟㗎！你搞乜鬼啊？我啱啱氹到隻種嘛，傻下咁。你當我膚淺又好，固執又好啦，我唔可以為咗我阿媽而犧牲咗你啊！況且校長佢想要嘅係我哋兩兄弟生出嚟嘅仔啊！你揾個三唔識七嘅，就算崩大個肚都冇用啊！我估校長唔會因為一個外人嘅仔而有翻氣息咯。嚇！支持咁激，好彩我喝得住佢咋，如果唔係啊，成頂綠帽由頭笠到落腳趾尾啊！咁佢都係想幫校長啫。我梗係知，所以我都冇怪佢㗎。怪就怪我自己冇用，唐唔揾個 BB 啦。所以你就攞定個回鄉證俾阿森哥北上。作為女人咧，今次咧我真係去到好盡㗎啦。係咯，你平時妒忌心至重㗎啦，最緊張個老公㗎唄。咁有咩辦法啫？咁唯有豁出去嘅啫，咪當自己老公喺出邊俾鬼責咯。不過你諗唔到，佢話唔制。梗係唔肯上馬係啱嘅。嗰啲女人啊，以為我啲男人咧就係女都啱，男人都有感受噶嘛，你估真係人肉打樁機咩？咪就係揾個唔啱唔撚嘅女人嚟借肚喎，後話無窮啊嘛！而家我哋兩 pair 人，大嫂又陀唔到 BB， 我嗰啲咧就唔夠活躍。唉，如果調一調咧，就一天都光晒。調一調，你嘅意思係即係Gigi又陀唔到仔？我就好似你咁唔夠活躍，唔係咯，我諗阿二嘅意思咧，即係話我同老公你呢 pair 咧就完全唔得，而阿二同 Gigi 呢度咧就完全得，咁咪唔會兩邊斷晒纜咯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咪啊？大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好明你講咩啊，我淨係知道咧，依家我哋啊一半半咁，變咗兩 pair 咧都生唔到 BB 啫。唉，最衰而家唔係玩啤牌啦，可以撈亂晒咁樣啊！我有辦法。你有辦法？咩辦法？嗱，心姐就陀唔到森哥個 BB 啫，我得啊嘛。喂，你講乜嘢啊？你想同我大佬？唔
唔得咁樣即係勾二嫂啊！唔得，兄弟同科，你估真係生埋門一家親咩？我接受唔到㗎。係啦，朱志，咁你即係叫我借老公俾你啫。雖然我同你熟咗，朱志，但係我哋張床真係放唔到第3個人落去㗎啦。No， 你哋諗咗去邊啊？我唔係諗住同大佬佢。No，我嘅意思係借個肚生仔啊！借肚？生仔？咁粵語殘片嘅？ OK， 你哋坐低，俾我解釋清楚俾你聽。OK， 嗱，喺外國已經興咗好耐嘅，好多夫婦咧生唔到 BB 咧，會將佢哋結合個胚胎擺喺第二個女人個肚入邊。咁樣做咧，第一唔會牽涉到身體接觸，所以道德嘅問題咧就解決咗啦。第二咧，感覺上咧生出嚟嗰個 BB 好似自己嘅一樣，血緣問題冇問題。哇！喂，聽落雖然有啲少少怪，但好似行得通喎，老公。最緊要都係一家人啊嘛，咁 BB 出咗世之後都唔會爭啦。係啦，外國好多時咧都會用翻自己家人嘅阿妹啊、家姐，甚至阿媽都有。出到大姐大就唔係咁好啦。我講下啫，但而家我得啊嘛，咁樣我要大大個肚俾你塞個 BB 入去。喂，嗱，個老婆咧就你嘅。係咯，朱住個肚皮咧，你點都有優先話事權嘅。不過咧，我哋咧就尊重你最後嘅決定。嗱，喺醫學角度上嚟講咧，你哋幾位嘅想法都可行㗎。嗱，首先咧就將情生同情太嘅精子同卵子咧體外結合，醫學上咧就叫做體外受精。嗱，咁啊，當個胚胎成長到一定程度咧，就將佢移入母體。啊，呢啲咧叫做胚胎移植啦。聽落去咧，雖然就唔係好明，不過我諗老公都可行啊。醫生話得就得啦。醫生啊，我想問下咧，呢種方法生仔嗰個成功機會有幾大啊？咁啊要視乎代母嘅年紀啦。咁啊苗小姐好後生啫，機會好大。咁我哋仲等咩啊？我哋即刻入院啦！係咯。但係呢種手術咧，香港仲未咁流行。咁我建議幾位就過美國做。我有個朋友咧就好熟嘅，係嗰邊嘅權威嚟嘅。不如咁啦，我轉介你哋去做啊！一定要快！老婆，借你抽潤下個喉先啦。等日化療咧，個喉嚨會乾晒，好辛苦㗎。我一陣間唔想做啊！咁點得㗎？我真係好辛苦啊！我撐住啊，無非啊都係想睇到個孫出世。依家我唔想再頂啦。你唔好咁啦，孫仔嘅嘢咧就由上天安排㗎。想抱孫啊嘛，大把俾你揀啦。係啦，伯母呢度成大沓 BB 仔腸任你揀啊！你中意嘅話咧，可以隨時領養嘅。我知道你哋一番心意，不過睇相啊，邊有質感啊？你睇下我帶咗兩個真真正正嘅小朋友嚟俾你揀。係啊，我哋特登咧去咗孤兒院篩選過㗎啦。呢兩個咧就最精靈。買叫契媽。契媽，乖乖啊！契媽請你哋食糖啊！多謝契媽。真係好精叻啊，老婆。係就係好精靈，不過始終唔係性情嘅咧。係咪性情唔重要嘅，最緊要係識得孝順啊嘛。你唔係又帶兩個小朋友嚟呀？唔使揾㗎，猛龍物流有現成嘅。四大天王，係嘛？你係咪好想抱孫啊？我哋做你個孫啦！我哋將歸孝順，扭計，自生永遠得6歲。我哋一齊做你個乖孫啦！老公，我唔得，哎呀，我仲真係唔中意。你四大癲王啊！唔好嚇親我奶奶我啊！哋氹下伯母開心啫。你哋做咩搞到好似魔鬼怪嬰咁啊？你哋咁騎呢啊！我阿媽肯認你做孫啊！我禮手都掟晒你落街啦！哎呀，咁四大天王啊，都係一番心意啫。我哋知啊，嗱不過咧，你有正牌嘅孫仔抱，點解要抱呢4隻騎呢嘢先？咩正牌孫仔啊？我哋嚟咧係講個好消息俾你知嘅。麻爹啊，你個仔我啊，仲有心有力㗎！我頭先去吳醫生嗰度 check 過咧，佢話我仲生到仔嘅。吳醫生搞錯咗個報告啊，係第二個人嘅。
係啊，細佬同芝芝好快就會生個 BB 出嚟㗎啦。到時你咪可以親眼睇住個 BB 出世咯。你哋唔係又夾埋嚟探麻朵開心啊？梗係唔會啦！嗱，大肚嘢點呃啫？唔通到期時啊，我哋真係塞個 cushion 入 Gigi 嘅肚嗰度咩？係我哋今晚翻去咧就努力做人。係，好快就會搞大個肚俾你。老婆，呢次你又有希望啦！校長，千祈唔好放棄啦！你睇下，個個都想你長命百歲㗎。奶奶啊，唔止你啲仔同新抱，呢度仲有成大隻人咧，都咁撐你嘅。係啊！仲有你個未來孫仔咧。哎呀，天真係對我太好啦，失而復得，我點都要撐落去嘅。老公啊，你快啲去揾護士，問幾時可以化療。好你哋唔使入去㗎啦，化療要好耐㗎，你哋唔好等啦。哦，咁我哋真係走先㗎啦。阿女啊，你記住啊，有一大班人咧撐你㗎。你哋仲長氣過我啊，放心啦，我仲要等個孫出世㗎嘛。好，我哋入去咯。哎呀，好彩我哋。行遠啲先講。麻隊真係信晒我哋啊！頭先入去做化療嗰陣時，個樣幾有信心。雖然咧奶奶咧就唔係咁啱，但係咧我哋已經出咗謝肚呢招㗎啦，所以冇得翻轉頭。起碼佢見到芝芝大肚啊，都有寄望啊嘛。係咯，任阿校長點估啊，都估唔到芝芝肚入邊嗰個係我同阿麗心嘅 BB。你哋講乜嘢啊？校長，你咩都聽到晒啊？咩借肚生仔啊嚇？咩支持個肚係阿心同家嫂嘅？你哋到底搞乜嘢啊？校長啊，我哋驚你唔肯接受化療啊！我又冇能力生住咁，所以我哋諗住借 Gigi 個肚生阿大嫂同埋大佬個仔咯。嚇！你哋校長，你聽我解釋啊！我哋逼不得已先咁樣做㗎咋。我哋都係為你好㗎咋。生出嚟嗰個都係請家個 BB 啦。你睇下幾多奶嘴？誒，呢個啱你嘴型啊！點啊，森哥，又同我個仔講好男人嘅大道理啊！喂，唔好喺 B B 面前講我哋兩個壞話嚇。冇，我幫佢揀個啱嘴型嘅奶嘴啊！我讚緊佢有個好爸爸媽媽。雖然咧，你係掛住個二人世界，禮手啊劈個 B B 俾我湊。咁你中意湊啊嘛？點啊，海少，有冇掛住爸爸啊？嚇？做咩唔睬爹哋啊？仲鬥雞添？誒，幫我 B B 嗰個咁騎呢嘅名，我係 B B 都唔睬你啊！我話個名啊，覺得不知幾好啊！鄺海少喎，係09年啊香港人最大嘅願望嚟㗎。梗係啦，我哋嘅鄺海少一出世啊，成個經濟即刻好翻，簡直係一 B 救全港。叻啊叻啊！最叻咧就係生 B B 都爬埋我頭。誒，唔同你哋氣啦，仲有個 B B 等我湊啊！哦，哥哥，唔好嘈啊！錫翻錫翻。唉，呢個阿媽真係離譜啊！一日掛住玩，連個 B B 都唔湊。你老豆啊仲離譜啊，成日掛住 shopping。森哥，啱啱想俾你哋啊識翻嚟嚇，俾翻個 B B 你哋啦。我 B B 有冇掛住媽咪啊？好彩森哥你幫我哋湊翻粒鐘咋，唔係都冇得 shopping。係咯，幾冇人生樂趣啊！喂！你控到咁埋，感冒好翻未啊？咪一間惹到俾 B B 就麻煩啦。點會咧？我改佢個名叫恐流感，就係要佢同香港市民知道恐懼流感。係啊，以後咩禽流感啊、豬流感，通通都冇晒。等 B B 咧為香港盡一分力。知你兩個偉大啦，我唔同你哋 hea 啦嚇，一陣將 B B 床送嚟啊，我要趕住翻屋企等，係咁啦。B B 床使唔使咁急啊？啱時間㗎啦，森哥佢哋嘅 B B 就嚟出世啦嘛。哦。誒，陳生，翻咗嚟啱啦，佢話送啲貨俾你哋喎。哦，係啊，今日送 B B 床嚟㗎，唔該晒。陳生，你咁快買定 B B 床，用飛程帶佢？我估都差唔多時候生得㗎啦。哇，陳生啊，阿程太仲未生啊？
仲未？如果生咗啊，請豬腳薑你哋食啦。哎呀，程太陀呢個 BB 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嗬。哇，辛苦頂啦，咁大個肚喎，周不時頂住條尾龍骨，坐得耐啊都腰酸背痛㗎。我成日都要同佢按摩㗎。小生你真係好啊，食兩啊，遲啲再講啦。lift 到啦，拜拜拜拜。生真係好男人嚟㗎。喂，阿程太個肚咧，好似咧陀咗成10個月有多㗎咯喎。邊有人陀仔陀咁耐㗎？係咯，我問極佢，佢又唔肯講。有一次咧，我撞到佢肚咧，硬過個咁啊，感覺咧好恐怖㗎。唔通生鼓掌？會唔會係嗰啲咩魔鬼怪嬰啊？哎呀，冇啦，有啲毛管動喎。入嚟啊，唔該。擺喺廳中間得啦，唔該。呢度啊。嗰個啊 ，BB 床送好嚟啊。喺度。哇係咁快嘅，喂，你小心啲啊，粗身大細，一陣個 BB 跌出嚟點算咧？誒邊度嚟咁易啊？係咪咧？咁唔小心嘅，快啲塞翻佢啦！唔好意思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老婆咧係論盡啲嘅，個 BB 久唔久耐唔耐佢啊跌出嚟㗎啦。喂，老公啊，幫我帶單先咯。好嚟。咦係喎，我唔記得俾蝦仔佢哋添。喂，又會走得咁快啊！蝦仔都唔見。喂，唔好講住啦，你要睇張床先啦。嚟。哇！喂，老公啊，你睇間房而家幾靚啊，周圍都係玩具，我諗第日 BB 出世咗咧，一定會好開心嘅。你睇下你 BB 未出世仲壞晒啦。我邊係縱壞佢啊 ？Gigi 就係咁咯 ，Gigi 啊一早已經買定啲由 BB 到10幾歲嘅細蚊仔衫啊，仲專寫美國寄過嚟俾我添。哇！喂，話時話啦，嗱 BB 衫玩具我哋都買咗，仲爭啲咩未買啦嚇？咁論盡㗎你！我幫你。哎呀！喂，老公啊，我仲要抬住呢嚿嘢成個月啊冇辦法啦！如果俾啲街坊見到你又冇咗個肚，突然間生咗個 BB 出嚟，點同佢哋解釋啊？唔通話喺石頭度爆出嚟㗎嘛？唔好咁啦，你話齋陀多個零月啫嘛。我唔係諗緊呢樣嘢啊，我喺度諗緊咧，我而家陀住個假嘅都咁鬼論盡啦，行唔安食唔落咁。哇！你話 Gigi 而家陀住個真嘅，係咪辛苦好多倍啊？算啦，你都知道點解要陀住個假胎啊？你想體驗下做媽媽嘅辛苦嘛？你有呢番心意就得㗎啦。我而家咧好似有種不勞而獲嘅感覺啊！如果我真係可以嘅話，我真係想自己陀翻㗎。唉，但係 Gigi 翻嚟咧，我哋兩個一定要好多謝人哋先得啊！唔知 Gigi 同 BB 而家喺美國點咯？嗬？